Aloha。又有葡撻做早餐啦，幾開心！拖篋部隊預咗啲路就係咁噶啦，咁就見到架旅遊巴啦。Only these two, but we have the population in Portugal 5. So half the population they are saying the Sagres is the best one, another half for them is super hot. So well, but they are Portuguese beer, so it's this one here. Also in Portugal we have our own coffee, café. In Portuguese, café. Our coffee, the name is Delta. 聽講於冰島可以逛嗰山，聽講於加州。 Now of course is winter for us here. It's full with well normal water. It's nobody working. 可以數沙灘，然後組一架火車景致逐個站，要每個角落都飽覽。度假需要全部都係屋仔。呢個就係我哋嚟嘅巴士啦。坐呢個巴士唔使自己諗咁煩。我哋由 Porto 回程去 Lisbon， 經過呢一個灘仔。我哋就係幫襯 Exotica， 唔使煩，跟團免麻煩。氣別要冷，嘆世界有什麼感嘆？通通啦！一個Vivo 就係坐呢啲咁高啦，行呢個 canal 一個圈，35分鐘，15歐。咁但係落雨，我哋喺度朝頭淋，35分鐘㗎，好大鑊㗎喎。咁我哋選擇去行啊，即管影下呢個都啦，好大啊，大過意大利嗰啲，大過咩人？都好天氣，係咯，冇興趣㗎。但係濕謝謝，咁我就去 shopping，呢度係出現嘅。去嗰度幾靚啊！幾陣時啊！前面多少的風光將會被讚嘆，哪怕那勝地多麼冷，度假需要力氣別要冷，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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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長遊一班，不等於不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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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我喜愛視覺怎麼會慢，怎麼會難？可給我陪着。嚟到呢一個葡萄牙嘅 Vivo 小城市，呢個 canal 嗰條船唔知咪行呢度。我哋要睇下入邊有咩睇，3條都係咁啊，綁到密質質啊！
呢個餐廳嚟㗎嘛？ Central 嘛喺個中心咯，識得啊！就係呢啲嘢食，跟住佢咧就喺嗰度啦，我就嚟呢度食嘢。入去室內商場，係未開嘅全部，全部都未開工，夜夜都唔瞓，早早又唔開工，點揾食？聽講於冰島可以逛火山，聽講於加州可以數沙灘，然後組一架火車景致逐個站，要每個角落都飽覽。度假需要力氣，別要懶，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啦啦啦啦啦。前面多少的風光將會被攤攤，哪怕那勝地多麼冷，度假需要力氣，別要懶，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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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長遊一番，不等於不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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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做我喜愛事幹，怎麼會慢？怎麼會難？開給我豁出去隨便玩，都有權不玩，才是嘆。聽講於冰島可以逛火山，聽講於加州可以數沙灘，然後組一架火車景致逐個站，要每個角落都飽覽。度假需要力氣，別要懶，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啦啦啦啦啦。前面多少的風光將會被攤攤，哪怕那勝地多麼冷，度假需要力氣，別要懶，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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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一個係巴西嘅果咖啡豆，誒咁淺色就我哋深色啲添。你同啤酒一樣色嘅，
好，試下究竟巴西嘅果酒係點先。好味喎，係冇飲到喎，我哋正。跟住toast the bread。有生蠔，有帶子，又有蝦、蟹片、鬼爪攞到咁多。OK， 跟住thank you。食一個蝦。斜斜地呢個車位。嗱，我個鬼爪佬黑得滯啊，可唔可以光少少？好黑啊！呢個蟹蓋、青口，咦？呢隻攞咯，Yeah，that's what I want。就係呢個攞，我哋冇噶嘛。耶，蟹係咪有兩隻嘅爪咧 ？OK 喎，嗱。一食就開心，車就熄機。我哋首先係食嘅生蠔先係咪？哇！好似咁多海水，好似幾正，呢盤即切咗粒肉嘅。因為代表新鮮，你切咗佢話你嘅 review 咧，佢超新鮮喺海裏邊攞出嚟，有一隻生蠔，跟住用海水浸住，勁知得唔得？用啲檸檬沖一沖涼先，係黐到個枕好實嘅，所以應該係新鮮嘅，幾新鮮，正係嘛 ？OK 啊！第二隻試嘅就係呢個嘅青口啦，青口就麻麻地啦。係啦，其實我都麻麻地，所以我係唔諗住食佢住，我係自己先食佢。樣唔係好靚。跟住咧，我哋就要攞個麵包，就係搽呢個大量嘅蟹蓋。得唔得？佢係用蟹肉整嘅，據聞。睇試下係咪真係用蟹肉整？食呢個螺嘅時間啦。因為好大隻。咁我只係食呢嚿啫。咁我想試下先。應該係點啊？就食呢個鬼爪螺嘅時間啦！好在我哋食過啫，咁多好貴嘅。OK，呢粒唔知邊度有得食，唔知邊度啦。就係咁啊！黑嘅點解？咩啊？唔係白肉咧。Aloha。呢個戲院，但係唔知點解咁多人睇喎，排隊入場睇，唔知睇咩 show。原來係着燈嘅，你估佢唔到啊！聽講於冰島可以逛火山，聽講於加州可以數沙灘，然後組一架火車景致逐個站，要每個角落都飽覽。度假需要力氣，別要懶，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啦啦啦啦啦。
前面多少的風光將會被單單，哪怕那勝地多麼冷，度假需要力氣別要諗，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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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就係一個沙甸鋪頭。就係自己年份嘅沙甸魚啦。即使我放的假到底有限，你與我其實每天出發，擔心太易，開心太難，將工作當嬉戲，放心暢遊一番，不等於不賺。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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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你唱啊！咁樣嚟上一架飛機。A very warm welcome everybody to London Heathrow, arriving at Terminal 5, the home of British Airways. 不必貪早記出發晚機返，只需一想起可以過海關。機場有回轉壽司。前面多少的風光將會被單單，哪怕那勝地多麼冷，度假需要力氣別要諗，嘆世界有什麼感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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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識唔識我？你去邊度啊？快啲唔識我啦，邊識我啊？嚇，邊個嚟㗎？嚇，弟弟，屙尿先，快啲去。Daisy，邊個嚟㗎？